呢個叫咩呢？我都唔知，反正非常好味，我7個女特別中意食。又嚟啦，妹妹，今日哥哥同你整呢個小食啊，一定要去啦喎！今日去市場見到啲椰子好靚，整咗一個，叫老細幫手開咗佢。椰子去皮後，整啲水出嚟。哇！呢個椰子好多水喎。再切細嚿啲，拍視頻唔容易㗎，俾個愛心支持下你，唔該晒大家。再攞去蒸半個鐘，重點嚟啦！一殼砂糖，再加一殼頭先個椰子汁嚇。大火煮滾佢，轉細火。嗱，而家煮到佢水分慢慢變少啦，睇到佢起好多呢個綿密細泡嘅時候，關火，再倒入椰子，慢慢鏟，鏟到佢起沙就可以。你睇超正啊！快啲試下啦〜